到咗福岡機場之後呢，我哋就揸車去到龍獅港啦。途經呢有個叫做古河嘅地方，我哋就依圖先。去返幾年前嚟過嘅門司港啊，細佬話睇返喺澳洲唔見咗嗰隻錶，睇下呢度有冇得買喎。噔噔噔噔，呢度就係9年前嚟過嘅湯布園。沿住湯布園步行街行到盡頭呢，就會見到個金輪館。嚟到博多最緊要梗係食呢個豬骨湯拉麵啦。